去感恩你，唔單止因為咧好嘅時間，但係咧你容許我哋咧喺掙扎之中成長，喺互相跌倒嘅時候咧，可以學習寬恕、包容、聆聽。繼續去教導我哋咧，唔好睇外表啊，唔好似今日有個經一咁啊，淨係睇人嘅身材外表啊。但係有住你一樣咧，要相信內心深處咧有你嘅祝福喺度。其實我哋就係讚美天主咧，無論晴天雨天，其實佢都同你一齊。Blessed be your name in the land that is plentiful, where the streams of abundance flow. Blessed be your name. 我哋一齊再試過啦。Blessed be your name in the land that is plentiful, where the streams of abundance flow. Blessed be your name. Blessed be your name on the road of cliffs suffering. Though the singing name of the rain, and blessed be your name. Blessed be the name of the Lord. Blessed be your glorious name. You give and take away. My heart will choose to sing. Lord, blessed be your name. Blessed be the name of the Lord. Blessed be your name. Blessed be the name of the Lord. Blessed be your glorious name. 主耶穌，你賜俾我哋都係美善嘅，你賜俾我哋生命，你賜俾我哋選擇嘅能力。你賜俾我哋愛嘅感應，內心渴求平安嘅根本，就係要喺我哋處身於幻變嘅世界裏邊，處身於罪惡之中、破碎之中，唔係因此你都變成黑暗。因為我哋有權柄能力，去喺最黑暗嘅地方換出你嘅光明，愛不能愛嘅，寬恕修補扭曲破壞嘅，主再一次以你十字架上嘅恩賜填滿輔助我哋，因為冇咗你嘅力，我哋什麼都不能做。曾聽說世間愛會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只在乎曾擁有，一刻燦爛變了走，而我卻確信愛是恒久。等到了你已無結構，無從解釋不可説明的愛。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誰人受痛苦被懸掛在木頭？
盡見於慈存的手，汗血在流，反映愛沒保留，始終不死愛到萬世不休，為求奉上生命全為主所有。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我已決定甘心再沒所求，為我得主稱讚已足夠。我已決定甘心再沒所求，為我得主稱讚已足夠。咁今日嘅題目咧都係講緊禁一啦嚇，即係我哋都係講緊轉化同公傳意識，但係咧想今日咧講一啲比較貼地啲嘅具體特別係我哋嘅日常嘅關係之中。咁喺開始之前咧，我睇下大家有冇紙同埋筆喎？有冇啊？如果冇嘅，試下用電話，因為有啲問題叫你寫低㗎。嗱，有兩夫婦喺埋一齊咧，最好坐埋隔離。愛有人話啫，我愛呢愛耶穌，我呢愛整個教會，但係我頂唔住我同居嘅。即係有人喺問時部嗰度問，上部係咪一定要去聖堂啊？喺屋企祈禱得唔得啊？或者掟埋一邊？即參與嚟晒嘅時候，唔接觸人得唔得？咁我即係言下之意可以睇到就係呢個朋友可能喺人當中咧，特別係教會人士當中受過傷。即係有時啲人問問題唔係表面問題，係冇講句。點解問呢個問題啊？係咪經歷咗一啲負面嘅嘢？有時睇到有時我哋係一次又一次受咗傷。咁我今日咧就首先我呢個 preamble 係一個聲明先開始。今日我哋大部分時間咧唔會處理一啲嚴重嘅持續嘅家庭嘅家暴 ，OK？ 家暴唔係一定係physical 嘅 violence 啊，有時一啲 verbal 嘅 violence， 有時一啲即係言語上嘅詆毀對方、踐踏對方。唔係即包括埋呢啲啊，即係呢個 abuse 啊，有時係情緒上嘅抑壓、欺壓啊，即係唔俾情緒嘅嘅表達俾對方，其實都係餓到對方啊！好多仔女喺父母身上，或者特別係父親身上咧，得唔到任何嘅肯定，咁呢個係 emotional deprivation 嘅。咁好多心理學家都知道咧，就係有後遺症嘅，都好嚴重。可以咁我唔係講緊，即係呢啲要睇醫生，可能要睇輔導員去 address 嘅但係咧，好多我哋嘅摩擦人與人之間咧，我哋就係用負面嘅方法。我執着真理，我唔係講真理嘅高尚，我係執着於你錯嘅。OK？我係快啲嗰個。我唔係執著於有效率有咩好處，我係執著於你太慢。但係咧，你唔可以話乜都唔知喎，因為感謝先知道好解嘅。乜鬼嘢都聽到。尤其是呢啲丈夫太太咧，通常咧都係前後腳咁樣入。點解個故事咁似人神身嘅？又唔出聲喎，又唔出聲喎。喂，前面嗰個係咪你太太嚟嘅？你哋兩個對人都似啊嘛。所以聽好多啊，即係發覺咧，原來大部分嘅夫婦都係一樣，都係一樣。咁如果我哋話講一樣嘢，我哋婚姻裏邊咧，真係好多時婚姻裏邊咧缺乏咗嘅核心嘅中向，你結婚就係咩？集體係嘛？一個例子係嘛？矮
中意黑人憎爬上棵樹度，係嘛？就係可以想象下，如果你去美國，教宗去美國雪卡哥，衝竟然呢棵樹上面，幾轟天動地嘅，幾轟天動地，好似我哋識你喎，你咁卑鄙下嘢你，係嘛？但係習佢竟然可以咁樣爬上棵樹度，喂，我哋識你喎，你係黑人憎喎，你做咩喺上面咁表揚自己嘅奇特啊？咁但係耶穌知道，耶穌知道佢內在嘅空虛。佢做咗平衡啦，有一啲人喺我生命裏邊，我好感恩，已經好感恩，幫咗我好多，教導我慶祝。慶祝你擺喺我身邊，過往現在豐盛咗我哋。聖母瑪利亞係我哋天上嘅母親，你緊張我哋每一個成聖之路，緊張我哋一家人之間嘅和諧共融。特別係我哋家中困難破碎之時，你一都知曉。我哋將我哋嘅家人，特別係配偶、兄弟姊妹、父母、仔女，託管喺你手裏邊。願你用你嘅獨有嘅能力，你嘅愛護，同埋你所釋放天主嘅恩賜，去軟化佢哋，去保護佢哋。